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 GSG UCam 同大家嚟到一個叫做 Aylesbury 嘅 town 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個火車站嗰度啦。咁點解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地方呢？咁係因為其實都有唔少喺 Milton Keynes MK 住緊嘅朋友啦。咁都開始睇下 MK 附近嘅地方啊。咁我哋而家距離個市中心並唔係遠嘅。咁亦都見到有 shopping centre 啦。我哋陣間會過去嗰邊睇一睇。我哋上次就介紹過前面呢間4房3浴嘅單位啦，咁話咁快就俾人買咗啦。今次介紹後邊呢條街啦，咁另一個單位咁就係望到正前面呢個公園嘅。咁前面都繼續起樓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嘅單位啦，咁都係4房3個浴室。咁都係叫做3層高啦，或者叫2層半啦。咁個車位上面呢，咁有一間房嘅。咁見到隔離左右兩邊嘅單位已經入咗伙噶啦，一個小嘅前院。Plot 28 Rochester Special。咁入到嚟之後呢，咁都望得幾深嘅，因為呢個嘅前面個廚房連埋個飯廳都幾大下啦。咁喺我哋嘅左手邊呢，咁有樓下嘅一個 study 啦，咁右手邊亦都有 storage 同埋洗手間嘅。咁地下已經鋪好晒 Antico 地板㗎啦，咁都見到陽光係入緊嚟啦。咁而家係下晝嘅大概1點鐘到。咁我哋由個 study 開始睇起啦，咁都係鋪好晒地板嘅，咁個窗都好夠大。咁前面呢度呢，咁係望翻住個兒童遊樂場啦。咁呢個做翻個書房就比較合適啲，單人房嘅話係勉強可以做到嘅。咁張床就係擺喺我哋前面打橫啦。跟住個衣櫃呢，咁就係擺喺呢一個位啦，不過就比較細啲啦。出翻嚟之後呢，望翻個玄關位都有啲玻璃可以透啲光入嚟嘅，咁喺隻門嘅位多少少。咁而個 storage 呢，咁都唔算細嘅。咁26就擺咗喺度啦。寬頻 fuse box 都喺晒呢個位㗎啦，咁下底度可以擺翻個鞋櫃，咁上面可以過嚟掛衫，咁將啲大褸啊咁樣擺喺度啦。咁至於隔離呢個呢，就係樓下嘅洗手間。洗手盆並唔算叫太細嘅。咁雖然冇窗啦，咁不過呢，都會有翻個抽氣扇，咁都係正常嘅配套啦。咁上去之前呢，咁先睇下呢個廚房連埋個飯廳，見到前面呢，咁都有 skylight 嘅。咁係少數 Barratt 嘅樓係會有 skylight 嘅屋景啦。咁個廚房已經係做咗 upgrade 咗高 kitchen 嚟㗎啦。咁見到亦都係包咗電器啦，包括咗有個洗碗碟機、洗衣連乾衣、焗爐、4個嘅明火爐頭，咁上面個抽油煙機，後邊呢塊玻璃我嚟做翻個 splashback， 同埋咁亦都係有雪櫃嘅。咁上面全部都係我嚟擠嘢㗎啦，咁下底呢兩個都係嘅，再加埋呢邊有一個，咁星盤就一大一細。如果唔夠位擠嘅話，亦都可以將佢擺喺呢一個 storage 入邊，雖然叫唔係好大啦，不過多個位可以擠嘅。咁之後望下呢邊個
飯廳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係有機會可以做埋個客廳添㗎。咁變咗呢間屋咧，咁樓上可以多間房出嚟用啦。都見到好大嘅落地玻璃啦，見到前面嗰埲牆咧，差唔多係完全落地玻璃咁滯啊！咁再加埋有兩隻 skylight。望翻呢個花園，咁花園唔係叫好深嘅，不過比較闊少少啦。亦都係包埋一個嘅 garden shed。咁電掣位都唔算少嘅，咁正我哋前面咧咁都有3組嘅電掣位，再加埋呢邊有2組，加埋有2個嘅 radiator， 一個喺間屋嘅比較近翻門口呢邊啦，另一個咧喺間屋嘅中間，咁都合適嘅。咁大家可以考慮喺正呢個位擺翻張嘅6人台，咁如果係想喺度做埋個客廳嘅話咧，咁呢邊都可以擺到 sofa 嘅。又或者調翻轉都得，調翻轉嘅話，咁前面度打橫咧係可以擺到張6至8人台啦。咁喺呢度就擺翻個電視櫃，咁 sofa 嘅話，咁就係擺喺我哋呢一邊啦。咁就咁淨係睇樓下嘅話咧，咁呢個屋型都幾好嘅。咁當然有少少瑕疵啦，咁就係嗰個樓梯位突咗出嚟。咁但係呢個都唔算叫好大問題嘅。咁大家可能睇得我哋嘅 channel 多咧，應該都聽過個叫做 Kingsville 嘅屋型啦。其實同呢個好似嘅，不過就冇咗呢個 skylight 嘅呢一部分啦。咁所以覺得呢個單位係唔錯嘅，地下呢一度。跟住就睇下樓上係點啦。咁上嚟1樓之後咧，嗱見到都鋪晒地氈啦。喺我哋嘅右手邊，呢個係 design 係 for 一個客廳嘅。咁但係如果唔做客廳嘅話，亦都可以做間大嘅雙人房。跟住右手邊咧，我哋轉上去之前，正前面有一間嘅套房啦。咁另一間嘅主人房都係套房，就喺我哋嘅在左手邊啦，轉角嗰邊。咁我哋由個廳呢邊開始睇起啦。咁預咗前面嗰把電視啦，2隻都幾大嘅窗嘅。咁呢邊係可以擺翻張大嘅 sofa。咁至於景觀方面咧，呢度就係望翻個內園景，都可以望得比較遠少少嘅景嘅。咁同埋同對面樓咧唔算叫做好近啊，係啦，隔咗2個花園，再加埋中間個車房同埋個車位。咁除咗正前面個單位之外咧，咁其實其他單位都係斜走咗嘅，係啦，唔係叫做望到正啊。咁對面單位已經係入晒伙咁滯啦。咁見到地下地氈啲痕咧，咁見到都係吸咗塵噶啦。咁如果係做翻間睡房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考慮床頭係擺喺呢一邊嘅。當你起身嘅時候，大家可以望住呢邊個景啦，我諗望得比較遠啲。咁至於衣櫃嘅話，咁都好多地方可以擠啦。雖然衣櫃嘅話仲肯定夠位咧，咁擺張書台啊，或者係梳妝台啊，咁都好好擠嘅啲位。咁出翻嚟之後咧，穿過條走廊，咁我哋先睇咗有呢2間嘅套房嘅，正前面呢間先啦。有2隻都幾大嘅窗啦，咁個景觀咧咁係望翻住個兒童遊樂場啦。咁見到前面咧，咁都有個電纜位嘅，咁大概100米左右啦。咁同埋見到
喺電纜同埋呢度之前即係之間啊，咁都會有其他單位喺度嘅，咁所以到時起咗樓咧，應該都會遮咗大半嘅嗰個電纜嘅嗰個景觀㗎啦，所以應該都見唔到電纜嘅，到時就可能見到少少啦。咁呢間房咧，咁轉過呢度，咁係有個浴室啦，一間都比較 L 字型嘅房嚟嘅。咁大家啲床可以點擺咧？咁其實可能係可以擺張床喺呢一個位，咁後邊我哋擺翻個衣櫃啦，又或者調翻轉，咁前面呢度係擺張床嘅床頭。咁各位擺張雙人床，但係未必夠位擠床頭櫃啦。咁去到後邊咧，呢邊打橫擺翻個大嘅入場衣櫃。咁變咗呢度係一個嘅 dressing 嘅位啦，跟住先至去到個浴室。浴室亦都係鋪好咗呢個嘅摸先，都係 Antico 地板嚟嘅，咁都係正嘅。同埋一個闊身嘅企缸，企缸當然係做晒全磚啦。咁上面亦都係會有抽氣扇。座廁、洗手盆都係正常嘅 size 嚟㗎啦。門後邊亦都有個 radiator 嘅。咁樓上就係鋪好晒地氈啦，除咗浴室之外。上樓上之前咧，咁望埋個主人房啦。如果大家嘅方向感好嘅話咧，都估到我哋正下低咧，咁就係個 carport。咁呢間房可以話係有兩邊窗嘅，呢邊一隻窗啦，咁另一邊咧，浴室打開咗啲門之後，亦都有個對頭窗啦。預咗床頭係擺喺呢一度，咁個衣櫃咧，咁其中一個可以擺喺呢一度啦，咁另一個可以擺喺前面嗰頭位嘅。咁雖然係樓下一個 carport 啫，咁但係都唔覺得叫做特別凍咗啦呢一度。咁至於個浴室咧，咁亦都係做翻一個正常闊身嘅企缸，一個 radiator 再加埋咧有窗台位可以擠嘢啊，咁都幾方便嘅。座廁啊、洗手盆啊，咁啲 size 都係正常啦。跟住再加埋呢一邊咧，有一個鋪咗全磚嘅企缸，上面有抽氣扇。咁呢度咧有佢自己一個嘅 hatch 去翻呢一度嘅 loft 嘅。咁出翻嚟之後咧，就上去睇埋樓上嗰兩間房啦。上嚟呢度咁就同我哋平時見開嘅 Kingswell 就好似嘅，咁就係上到嚟之後再各自有一間房啦，咁再加埋前面咧有一個嘅 family bathroom。咁呢個浴室係做埋花灑嘅喺個浴缸上面。咁啊睇咗呢一間先啦。咁呢間係上到嚟兩間房入邊比較大嘅一間，咁有個大嘅 skylight。呢間房其實可以擺到雙人床嘅，咁就喺我哋而家嘅左手邊啦。床尾嘅話，呢度可以擺翻一個嘅入場嘅衣櫃，咁亦都係將部分車軌用咗佢啦。咁至於個 storage，基本上都係俾呢個嘅熱水缸用晒啲位噶啦。咁始終呢個單位咧，咁有3個浴室咁多啦。再望下景，
咁至於隔離個浴室咧，咁上面都有翻個抽氣扇，地下鋪好晒 Antico 地板，座廁、洗手盆都係合適嘅 size 嚟嘅。咁至於呢邊咧，亦都係做咗全磚，再加埋個擋水嘅玻璃啦。咁變咗呢個單位咧，咁係有3個浴室都可以用嚟沖 shower 嘅，唔需要自己再執任何嘢啦。到最後睇埋呢間房，呢間房好似比較合適做翻一間嘅單人房，咁可能將單人床就擺喺前面啦。咁佢都幾好嘅，咁有一隻嘅 skylight， 再加埋一隻嘅 dormer window。咁比我哋平時見嘅 Kingswell 啦，咁多咗一個嘅 skylight 啦。咁俾我嘅話，咁我可能會喺呢一度做翻個入牆衣櫃，咁將斜嘅位收起咗。如果唔做嘅話，咁亦都可以用咗呢一度啦，我嚟擺嘢啊、擺衫啊咁。不過呢一個門口位咧，咁就唔係叫做非常之闊嘅啫。咁所以如果要拎衫嘅話咧，咁可能閂翻去個門咧，諗住再開翻呢邊比較好啲嘅。再望翻個景觀啦，咁見到前面咧都繼續起緊樓嘅。咁就睇完咗呢一個嘅現樓單位嘅入邊啦。咁啲陽光方面都好足夠啦。咁見到係而家都呢度都冇開燈啊。咁呢個嘅屋型咧，咁都可以做到幾多嘅睡房嘅？咁計翻啦，咁樓上呢度啦，咁有2間啦。一間大啲，一間比較細少少嘅。咁跟住落翻去之後咧，咁最少都有2間嘅套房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咁呢間亦都可以做埋一間嘅睡房，變咗可以有5間嘅房啦。如果真係人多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考慮將頭先入嚟嘅正正我哋鏡頭前面呢間嘅書房啦，咁擺一張嘅單人床。咁當然呢個係就係用盡晒所有嘅房嚟到做睡房嘅一個嘅安排啦。咁但係如果住得鬆動啲嘅話，咁最少都會有4間房噶啦。咁就係3間雙人房啦，咁再加埋上面間單人房，再加埋呢個嘅客廳同埋樓下一個都幾大下嘅廚房連埋飯廳啦，再加多間書房。咁呢種嘅單位咧，咁佢嘅彈性就好大嘅，有好多嘅唔同嘅用途啦。咁同埋都合適一啲係鍾意多啲私隱啊，唔想啲睡房係黐埋一堆嗰種嘅用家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樓上嗰2間房係完全分開啦，中間隔住嗰個浴室。咁而去到1樓呢度咧，咁呢2間房咁亦都係唔係黐埋嘅，但係呢2間睡房並唔係黐埋啦。咁如果呢一間做埋間睡房嘅話，咁亦都唔黐住任何嘅睡房嘅，因為呢度咧呢埲牆嘅後邊啊，咁就係個浴室啦。咁所以所有嘅睡房咧係完全地分開啦。咁呢個設計都幾好嘅。咁呢個單位嘅放售價係485K，咁發展商都講到明咧，咁會有5% 嘅回贈嘅。咁另外見到包晒所有嘅地板啊、地氈啊、升級嘅廚房等等。
咁呢種單位嘅性價比都幾高嘅。咁如果係3房半獨立屋830尺左右啦，都要405K，仲要少一個浴室。咁如果係3房半獨立屋，咁大概1000尺左右，咁就445K，咁都係少一個浴室嘅，同埋少多間房添啦。咁而家俾多40K，咁又多一間房同埋多個浴室，咁其實個價錢都唔錯嘅。出翻嚟之後，咁我哋就穿過呢一個嘅 carport 啦，咁泊到最少2架車噶啦。咁至於個花園呢，咁就同大家睇一睇啊。咁睇之前啊，咁先望翻呢間屋後邊嘅外表，咁都係傳統嘅紅磚啦。穿嗰道門咁就會入到你個花園，個花園都幾靜下嘅。咁有少少嘅暗斜落去前面，咁即係間屋會比較高啲。咁另外都係包咗呢一個嘅 garden shed， 咁都係擠下啲剪草機啊、油漆啊等等啲唔係太經常用到嘅嘢啦。咁而家係大概下晝2點鐘左右啦。咁見到啲光係喺我哋嘅右手邊入嚟啦。呢個就係頭先所見過嘅落地玻璃咁，同埋飯廳嗰邊，呢邊有個水龍頭嘅。咁個景觀方面呢，咁都望翻個內園咁，但係起碼佢唔係對得正好多嘅單位。咁如果大家係想要個現樓嘅話呢，咁大家亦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個嘅單位啦。咁而今日介紹嘅屋苑環境都相當之唔錯啦。咁同埋屋苑亦應該有間嘅超市同埋巴士線嘅。咁由 Aylesbury 搭火車去倫敦嘅話，咁就大概1個鐘頭左右。咁亦都預計喺大概2030年度啦，咁有火車去到 Milton Keynes 嘅。咁有睇我哋 channel 嘅朋友應該都聽過唔少次啦。有得 Waitrose 啦，就喺我哋前面啊，咁大嘅中產嘅超市，咁呢個廳都唔會差到去邊噶啦。咁呢個廳可以話係新舊嘅建築夾雜啦。我哋呢個位比較新啲嘅。咁而去到 Old Town 嗰邊咧，咁就比較多啲嘅舊式嘅英式建築啦，好似前面呢個 Old County Hall 咁樣啦。咁呢個建築物咧，亦都可以追溯到大概係17世紀啦。咁其實呢個 town 都幾有歷史㗎。咁可以見到嘅 history 咧，咁其實都可以追溯到第4世紀啊，咁就係超過2000年。咁 Aylesbury 傳統上係一個嘅 market town 啦。咁有得 market town 嘅話，咁即係會有 market。咁其實我哋身處緊呢一個叫做 Market Square 嘅廣場咧，咁逢星期3、5、6都會有攤檔擺喺度嘅。咁大家見到隻獅子啦，好似咁一個普通嘅雕塑，咁其實大有來頭㗎。咁全世界其中一個最富有嘅家族 Rothschild 啊，咁喺 Aylesbury 都擁有咗唔少物業嘅。咁隻獅子就係呢個咁全世界最有錢嘅家族啊，咁送俾個 Aylesbury 嘅禮物。咁今日我哋就比較晏咗少少啦，所以見到啲攤檔咧，咁基本上大部分已經係閂晒㗎啦。咁都見到成個廣場都算係幾乾淨嘅。咁我感覺都同 MK 都幾唔同下啦。咁 MK 就比較多商場啦，咁但係嚟到 Aylesbury 嘅話，咁就多呢一種嘅傳統嘅英式街鋪。咁呢個攤都出過唔少名人㗎，咁包括咗呢個雕像嘅一個政治人物啦，16世紀。咁另外亦都有個 David Bowie 嘅雕塑啦，咁呢度一個非常之出名嘅 night club 啊，咁叫做 The Pharos， 咁有好多嘅出名嘅樂隊或者歌手都過嚟表演過嘅，咁包括咗 David Bowie。
咁喺總廳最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一個唔覺意轉角咧，亦都見到一啲比較特色建築。咁呢間酒吧都超過500年歷史啊！咁就當然唔係全部鋪頭咁舊啦，咁亦都有啲比較新嘅鋪頭啊、餐廳咁。咁呢個廣場嘅，咁亦都可以見到呢種新舊夾雜一種好得意嘅文化上嘅衝擊啦。咁呢度可以話通街都係歷史文物啦，好似呢個鐘樓咁，都超過200年嘅歷史㗎啦。咁睇咁多歷史建築，可能係遊客做嘅事啦。咁喺度住嘅話，有啲咩嘅地方可以行呢？咁其中一個就係前面嘅商場啦。咁你一邊行呢個商場，一邊同大家講解多啲關於 Aylesbury 嘅資料啦。咁呢個 Aylesbury 嘅 town 咧，咁係距離倫敦大概1個鐘頭車程。咁去 Milton Keynes 嘅話咧，咁就差唔多北上啦。咁行大概35至40分鐘嘅車啦，咁就到噶啦。咁而向西行嘅話，40分鐘可以去到牛津嘅。亦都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商場入邊嘅鋪頭啦，都算係幾好行嘅。咁呢個地方對好多香港人嚟計最大嘅賣點咧，咁就係有3間嘅 grammar school，而3間嘅 grammar school 都係 outstanding 啦。咁喺 MK 最近嘅 outstanding 嘅 grammar school 就係 Aylesbury 啦。咁有間近啲嘅 grammar school 嘅，咁就喺北京咸嗰邊。咁但係咧，咁嗰間就唔係 outstanding 啦，咁係 good 嚟嘅。咁喺嗰頭附近，我哋都有個屋苑係介紹翻俾大家。咁呢個地方有大概63000人口啦。咁人口嘅結構嘅比例咧，咁白人係佔咗70%。咁其餘最大嘅少數族裔就係亞裔人，咁就接近20% 啦。咁而全部人口咧，咁有大概3/4係英國出世嘅。咁呢啲嘅數字嘅比例，咁同 MK 都係相當之接近。咁而個 crime rate 方面啦，咁係112，咁其實同 MK 唔係爭太遠嘅，咁 MK 就103啦。咁而另一個而家都比較多香港人喺 MK 度分流出去嘅Northampton比嘅話咧，咁Northampton 130，咁呢度就比佢好啲啦。咁 Aylesbury 有一間嘅大學嘅 campus 喺度啦。咁呢間大學咧，咁係之前一間規劃 college 啦。咁喺2007年嘅時候咧，咁就升格咗做大學。咁距離市中心大概4-5分鐘車程啦，咁你就嚟到個屋苑啦。屋苑其實都幾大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喺架車度一邊行一邊就講解翻多少嘅資料啦，咁先至去介紹今日我哋要睇嘅屋苑。咁呢度總共有大概2500個單位，咁嚟到2024年嘅12月中嘅時候咧，咁就大概1700個單位係入咗伙或者係賣咗㗎啦。咁所以成個屋苑嘅進度咧，咁係大概70%左右啦。咁都見到都幾多綠化嘅環境嘅。咁其實呢個 Aylesbury 除咗佢叫做 Market Town 之外，亦都可以叫做 Garden Town 啊。咁就係將好多嘅地方咧留翻嚟做個綠化。呢個屋苑已經係都算係比較完善嘅配套啦，咁包括有間嘅小學啦，咁亦都有超市、麵包鋪同埋 cafe 嘅。咁你轉頭會過去睇下。咁行咗一段時間咧，咁我哋終於差唔多嚟到屋苑嘅中心位置啦。今日都研究過喺 Aylesbury 呢度有冇啲咩水浸嘅風險啦，因為我都聽過 Aylesbury 有水浸過嘅。咁但係我哋問過呢度嘅居民，有啲係住咗幾年啦，咁佢哋都話喺呢度係完全地冇問題啦。咁反而喺呢個屋苑嘅另一邊，喺 Taylor Wimpey 另一個發展商嗰邊咧，咁就會有水浸嘅。
嚟到屋苑嘅中心位咧，咁就有個大嘅湖啦。咁呢度望落咧，咁都幾舒服、幾靚嘅。喺正個水池隔離，亦都有一間嘅 Tesco 超市。咁雖然唔叫做好大啦，咁基本要賣嘅嘢咧，都可以買到嘅。咁包括咗罐頭啊、凍肉啊、蔬菜之類。咁如果要買得多嘢嘅話咧，咁揸車大概4-5分鐘亦都可以嚟到呢個叫 Retail Park 嘅。咁入邊有一間嘅 Lidl 啊、Aldi 嘅超市啦，同埋 Farm Foods 同埋其他嘅大型嘅鋪頭。咁喺呢間嘅超市隔離亦都有間麵包鋪同埋間 cafe 嘅。咁前面就係個巴士站啦。今日出返去 Aylesbury 嘅市中心。咁屋苑亦都有好幾個巴士站嘅。咁我哋前面呢一個亦都係其中嘅一個啦。咁巴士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大概7分鐘到可以去到火車站嘅。咁繁忙時間就比較密少少嘅班次啦。咁其他嘅時間就大概1個鐘一班。咁屋苑已經有一間嘅運作緊嘅小學，咁就係前面呢一度啦。咁你見到有好大嘅綠化嘅空間啦，同埋啲運動嘅設施。咁呢間小學可以話係成個屋苑嘅中心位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亦都可以揸車去到3間嘅 Grammar School，咁全部都 outstanding 嘅。咁另外嘅 State School 咧，咁亦都有2間係 good 啦。咁啊，今次介紹嘅咁係一個叫做 Orchard Green 嘅一期啦。咁個發展商分別係 David Wilson Homes，咁同埋喺正對面街嘅 Barrett Homes 嘅。咁成個屋苑嘅位置就好夠清靜啦，咁亦都係冇啲咩火車聲啊。不過要留意嘅咧，咁就係部分嘅單位可能比較近少少嘅電纜嘅。咁過得嚟都順便睇下隔離呢個 David Wilson Homes 嘅發展商啊。咁佢而家放售緊嘅單位，咁嗰個地盤嘅環境係點？咁主要放售嘅喺我前面嘅左手邊啦。咁呢排嘅單位咧，咁亦都可以望到隔離一個湖嘅。咁整體嘅環境嚟計咧，咁都算唔錯。咁 Aylesbury 亦都有另一個屋苑可以介紹翻俾大家嘅。咁距離市中心大概10分鐘車程啦，咁就嚟到一個相當之清靜嘅地區，咁係叫做 Haddenham。咁呢度亦都有火車係去翻倫敦嘅市中心嘅，最快39分鐘就到噶啦。咁我哋有片介紹翻呢個屋苑，咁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想揾翻 Milton Keynes 嘅話咧，咁亦都有選擇嘅。咁其中一個就係而家去到貨尾啊，咁 Brooklands Park 啦，一個非常之受香港人歡迎嘅屋苑，係 MK10嚟嘅。咁呢個屋苑嘅賣點咧係有2間嘅超市啊，咁亦都有 outstanding 嘅小學，一間 good 嘅中學，咁同埋有巴士過嚟嘅，咁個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啦。咁而家放售緊嘅單位包括咗係3房啦、4房嘅單位。咁除咗呢個屋苑之外咧，都喺 MK 嘅西邊啦，咁就另一個屋苑叫做 White House Park。咁而家 White House Park 咧，咁就開始放售第2期啦。咁正前面嗰度就係地盤啦。咁喺對面街咧，咁係非常之近，咁大家都可以望到啦。前面嗰座 building咧，咁就已經係 outstanding 中學。咁以一個 catchment 嚟計嘅話，咁就非常非常之近啦。咁佢隔離亦都有一間大嘅 NHS 嘅診所、藥房
咁我哋遲下有片介紹翻呢個第2期嘅。咁另外值得一提嘅就係前面段新聞啊，咁係2024年嘅12月6號，咁 BBC 就報導英國嘅樓價就創新高啦。咁好快呢個屋苑咧亦都即刻加咗價，咁部分單位已經係加咗10% 咁多，咁都有啲誇張啦。咁就以呢一個3房排屋為例啦。咁上個星期咧，咁同一個屋型嘅放售價係360K，咁而家你已經加到去395K 啊，咁加幅係9.7%，就係差唔多1成咁滯啊。咁又或者如果想揾 MK 嘅東邊啊或者東南邊嘅話啦，咁喺 MK17呢個叫做 Arbor Place 嘅屋苑，咁而家仲有最後一間嘅5房單位放售緊。咁有睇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，應該都聽過一個叫做 Eagles Rest 啊，咁係 MK17其中一個大型嘅屋苑啦。咁已經有巴士站㗎啦，咁巴士已經開通咗啦，咁係可以去到 Milton Keynes 嘅市中心嘅。咁雖然超市就唔好大啦，咁但係都可以買啲必需品。如果要買多啲嘅話，咁附近亦都有 Costco 同埋 Tesco Extra。咁前面就係屋苑嘅門口啦。咁佢附近嘅樓咧，基本上已經係起好晒咁滯㗎啦。咁亦都有個大嘅公園嘅。咁 Sainsbury's 就喺我哋而家嘅右手邊啦。小學就係正正前面。如果大家都係鍾意 David Wilson Homes 嘅發展商啦，咁其實而家仲有少量單位係喺 Eagles Rest 放售緊嘅。咁將會有一個嘅單位咧，正正前面呢一個嘅4房示範單位係預計喺2024年嘅10月度啦，會開始係放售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亦都快啲同我哋聯絡啦，因為呢種嘅示範單位咧，都係非常之搶手㗎。咁尤其是佢係做晒升級嘅廚房啦，咁包括咗石嘅台面，有酒櫃，同埋下底有燈嘅，有2個嘅焗爐啦，鋪好晒 Armtico 嘅地板，咁同埋有5個嘅明火煮食爐頭，咁個花園亦都容易打理，咁亦都有晒洗碗碟機啊、洗衣機啊，咁佢有個洗衣房嘅。咁花園度亦都有隻門係可以通返過去個車房啦，咁車房係泊到1架車，咁前面有2個嘅泊車位嘅，咁同埋佢所有嘅房呢，咁都會有標籤嘅 wardrobe 啦，嗰啲衣櫃已經整好晒㗎啦。咁我哋遲下有片介紹返呢一個嘅示範單位嘅，咁大家記住留意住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距離 MK 市中心大概20分鐘車程啦，咁嚟到一個全新嘅屋苑叫做 Marlott Meadows。咁呢個屋苑嘅賣點咧，就係將會有一個新嘅火車站啊，基本上已經起好咗㗎啦。咁係間條鐵路啦，嗰條鐵路係由東邊嘅 Cambridge 啦，經過 Milton Keynes，穿過呢一個叫做 Winslow 嘅地方，跟住去到牛津嗰邊嘅。呢個屋苑嘅單位全部都用最新嘅技術嚟起，咁所以個能源效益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而 MK 向南行一個叫做 Aylesbury 嘅地方啦，咁亦都有一個新屋苑，同埋佢有2間嘅 Grammar School 嘅。咁屋苑入邊咧，咁已經係有一間嘅新嘅 Tesco 開咗啦，同埋亦都有巴士去返市中心。咁呢個叫做 Clipstone Park 嘅屋苑啦，咁係一個叫做 Leighton Buzzard 嘅地方。MK 向南行嘅，咁呢個地方去倫敦嘅話，火車都係半個鐘頭到啦。咁呢個位咧，行去市中心嘅話，其實都係大概20零分鐘可以行到。咁當然亦都有巴士站啦。咁我哋有片去介紹翻呢一個嘅屋苑嘅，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。咁而都喺 Bedford 入邊啦，咁亦都有另一個屋苑叫做 Great Denham Park， 咁係啱啱開始放售最後嘅1期。咁呢個屋苑已經係有一間運作緊嘅超市，同埋有
outstanding 嘅小學喺正呢一期隔離啦，咁同埋亦都有診所、牙醫、藥房、郵局，一個配套非常之完善嘅屋苑。咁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，了解更加多嘅詳情啦。咁同埋將來亦都會有2房bungalow獨立屋放售嘅。咁可能比較少朋友聽過呢個叫 Dandara 嘅發展商啦，咁所以都趁呢個機會咧，咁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嘅發展商。咁大家少聽過呢個發展商其實唔出奇嘅，咁因為雖然而家係英格蘭嘅本土啦，咁有大概20零個項目係起緊啊，又或者已經係賣晒啊咁。咁其實佢起家咧，咁係喺一個叫做 Isle of Man 嘅島嚟嘅，咁係喺正 Liverpool 咁樣對出嗰度啦。咁基本上大部分嘅樓咧，Isle of Man嘅樓都係呢個發展商起。咁另一個嘅據點就係南部嘅島叫做 Jersey 啦。咁係大概係2019年嘅時候啦，咁就將佢嘅項目咧嘅發展就入咗去英格蘭嘅本土啊。咁所以而家咧，Milton Keynes 佢都有3個嘅項目嘅。咁呢個 Abbott Place 咧，咁就係其中一個。咁而家進行緊嘅項目咧，包括咗喺 Bedford 啦，又或者近住 Reading 啊、南部啊、東部啊，咁去到 Kent 嗰邊都有嘅。佢嘅項目包括咗喺 Scotland 蘇格蘭嗰邊都有。咁另外唔少得嘅咧，咁就係頭先所提過嘅 Jersey 同埋 Isle of Man 啦。咁而向西嘅話咧，咁喺威爾斯嗰邊，咁亦都會有嘅。咁另一個原因，我哋會同呢間公司合作咧，咁亦都係因為佢嘅評價係相當之好啦。咁大家可以上翻 Trustpilot 度睇翻佢嘅評價，咁係去到4.8個星嘅，咁係一個非常之高嘅評價啦。以一個嘅發展商嚟計嘅話，咁好啦，咁今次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嘅屋苑咧，到呢度為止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歡迎大家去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。如果大家想透過英國度租樓、賣樓、裝修，甚至乎買樓咧，亦都歡迎隨時揾我哋嘅喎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